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躺平日記》，我係 Kate，一個喺德國 working holiday 緊嘅香港人。今集咧，我哋就會去奧地利嘅 Hashtag 最出名嘅小鎮之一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就要睇埋落去啦。我哋即刻開始。我哋而家咧就會出發去 Hashtag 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會乘搭541號巴士去到 Hashtag Großmüller之後咧，就再轉542號巴士去到 Hashtag-Land。而 Hashtag 大部分嘅觀光景點咧，都係集中喺呢一個地方嘅。車程咧就係大約40分鐘，一程咧就係6個半歐元。如果你由其他城市去 Hashtag 嘅話咧，首先就可以搭火車去到 Hashtag Bahnhof， 之後咧就再搭船去到對面嘅 Hashtag Markt 站。但係咧船票就需要喺碼頭即時購買。如果大家想查詢奧地利嘅交通資訊嘅話呢，亦都可以喺 App Store 度下載 ÖBB 呢個應用程式。而家呢，我哋就已經到達 Hashtag-Land 啦。據傳呢一個地方亦都係 Frozen 迪士尼呢套電影嘅靈感來源。一追到去呢，就可以見到哈爾斯塔特湖，周圍呢亦都係有3個村落啦。其中一個村落呢，就會係 Hashtag 呢一個地方啦。咁由於佢由唔同嘅山包圍住啦，所以日出嘅時間呢係會相對比起其他地方遲嘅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，大概就係7點鐘啦，可以見到呢天色仲係好暗，鋪頭呢都係未開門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就會慢慢行過去佢哋最出名嘅明信片打卡位，中途嘅景色呢亦都非常之靚。I stumble while I try, 'cause you don't wanna give in. Sounds like we're just talking in riddles. 5 in the morning, all we do is 沿住湖邊一直向前走呢，就會嚟到新教嘅教堂啦。呢一座教堂呢，亦都係 Hashtag 嘅明信片地標之一。咁教堂嘅旁邊呢，就會有一個碼頭啦，就係我哋搭船通往 Hashtag Bahnhof 火車站嘅地方啦。湖邊呢，亦都有好多天鵝啦，同埋鴨仔嘅，非常之寫意。觀賞完教堂之後呢，繼續向前行就會嚟到最著名嘅明信片打卡地點啦。喺呢個位置呢，可以捕捉到 Hashtag 獨特嘅景色，例如係教堂嘅尖頂啦，同埋湖光山色嘅交融，古老嘅建築同埋自然美景完美融合，就好似森林喺童話故事入邊咁樣。離開打卡位，向返大教堂嘅方向行呢，就會見到有一條嘅小路，而小路上面呢，亦都會有一個指示牌，跟住指示上去呢，就會可以到達人骨教堂啦。教堂前面呢，亦都有一片設計得非常之靚嘅墓園，而喺墓園嘅深處呢，亦都有一個入口去通往人骨嘅教堂。不過由於進入去呢係需要支付費用嘅，所以我哋都冇入到去。內部呢亦都有一啲用嚟擺放人嘅頭骨嘅地方，而頭骨上面呢亦都會有唔同嘅裝飾圖案。行咗成個朝早呢，而家亦都有啲肚餓啦，我哋就嚟試下其中一個最出名嘅甜點，就係呢個奧地利嘅煙通卷。最薄嘅酥皮包裹住濃郁嘅奶油餡料，令到每一啖呢都散發住濃厚嘅奶油香氣，簡直就係奧地利必食啊！接下來呢，我哋就嚟到一間賣紀念品嘅商店，買咗2張嘅明信片啦。咁郵票呢，就要去到呢一個位置購買。購買之後呢，就可以直接喺右方嘅黃色郵箱投寄佢哋嘅明信片。
哈士德蘭，我哋就會嚟到哈士達非常之出名嘅鹽礦，入場亦都係需要買門票嘅。我哋呢就買咗鹽礦嘅導覽啦，再加上纜車嘅來回，一個成人呢就需要40歐元。而且呢，鹽礦亦都係相對比較遠嘅，喺搭咗纜車上咗山頂之後呢，亦都需要行一段嘅山路呢先可以到鹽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會出發去鹽礦啦。可以見到呢非常之多嘅人啦，而且纜車沿途嘅風景呢亦都係非常之靚嘅。而喺去鹽礦嘅中途呢，亦都會有一個非常著名嘅觀景台。呢一個觀景呢，亦都被列為世界文化遺產之一。佢呢可以俾你360度咁樣俯瞰成個哈士達嘅風景。而家呢，就俾大家快速咁樣欣賞一下。喺觀景台行咗大概半個鐘頭嘅山路呢，我哋就嚟到佢哋嘅鹽礦礦場啦。入場之後第一件事呢，就係要放低我哋嘅個人物品啦，並且將佢放喺儲物櫃鎖好，跟住呢，就換上佢哋提供嘅衣服。最後呢，就會穿過一個博物館，行大概10分鐘嘅山路。跟住就會嚟到真正嘅鹽礦啦。佢呢亦都係比較陰暗啦，同埋狹窄嘅，咁每次就只可以一個人貼住一個人咁樣行，而且導遊呢亦都會一邊走一邊同我哋講解。咁導遊除咗會講德文之外呢，亦都會講英文，所以都唔使擔心。中途呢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小電影可以俾我哋坐低，所以話成個過程呢都唔會覺得一直行覺得好攰。不過入邊呢就會比較陰暗潮濕啦，同埋都有啲凍嘅，所以都要着多啲衫喺入邊。Cause I know you hate it, but right now I'm stuck in the middle. I stumble while I try, cause you don't wanna give in. Sounds like we're just talking in riddles. 鹽礦其中一個最好玩嘅地方呢，就係佢會有呢個滑道俾你滑嘅。由於呢着咗佢哋專門提供嘅衫啦，所以呢其實個摩擦力都好強，滑落去嘅時候呢，都唔會話滑得好快，好驚。去到最後呢，導遊亦都介紹咗佢哋嘅特產就係鹽俾我哋啦。咁佢亦都有一啲食用嘅鹽可以俾你買返屋企嘅。睇完成個景色之後呢，我哋就會搭返佢哋礦洞嘅專用車返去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就行完呢個鹽礦啦，咁我哋呢就沿路行返去哈士達。行咗成日之後呢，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坐落於湖邊嘅餐廳。主菜呢，我哋就點咗呢個豬肉卷配蘑菇醬嘅意粉嘅。豬肉嘅外皮呢煎得非常之脆，入邊嘅口感就嫩滑多汁，再配搭翻佢哋嘅蘑菇醬呢，就中和翻豬肉嘅油膩感覺。之外呢，我哋亦都點咗佢哋自家製嘅蘋果餡餅啦，中間嘅餡料呢混合咗蘋果、糖同埋肉桂等等嘅香料，表面呢亦都灑上咗好多嘅糖霜，食落去呢就好清新，不過食多咗其實都會有少少膩嘅感覺。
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出發搭船離開哈士達，去到對面嘅火車站搭火車啦。喺有關船票方面呢，就需要喺碼頭處度購買先，而且呢，只可以用現金嘅支付。而船嘅時間表等等呢，我亦都會放喺下面嘅資訊欄度啦。由 Harstad-Mark 去到 Harstad-Bahnhof 嘅火車站呢，就需要大概3.5歐元。而佢哋嘅船呢，亦都非常之貼心啦。佢哋亦都會列明時間表啟航嘅日期啦，同埋對岸火車開出嘅時間。喺到達對岸火車站之後呢，亦都會預留時間俾你等同埋轉搭火車嘅。今次嘅奧地利哈士達小鎮之旅呢，就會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嚟緊會去邊度嘅話呢，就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你中意呢一條影片，亦都可以 like、comment 或者 share 嘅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下一集呢，我哋就會嚟到維也納嘅中央咖啡館啊，可以見到佢哋嘅裝修啦，同埋佢哋嘅甜品呢，亦都係非常之華麗嘅。